嘅，你有冇留意过？其实安柱都有好多不为人知嘅秘密咧。可能呢个秘密，秘密到你都唔知佢系秘密。透过呢个节目，我就要同大家讲关于安柱嘅秘密。就等你而家一齐搜查下安柱嘅秘密。这个节目是由安柱某神秘阿 Sir 贴钱翻工加赞助播出，他目测高过193，低调得嚟又够高调啊！我哋绝对唔系抄某台嘅学士学，更加唔系嗰啲字正腔圆嘅 ETV。就等我哋嚟睇下呢班为咗圆阿 Sir 嘅梦想嘅无薪劳工点样完成呢个冇 budget 嘅 project 啦。今日我哋会用呢个 GM Tube 仪器嚟量度辐射啦，而辐射嘅单位系微希 （microsievert）， 个符号系 μsv。咁我哋一阵咧就会用呢个仪器去量度安全门口嘅辐射水平啦。喺一般情况下，香港嘅背景辐射系0.1。至0.2微希，而香港天文台的网页亦都会每小时 update 一次香港不同地方的辐射水平噶。开咗啦咩？一米，要开咗咩？开咗啦咩？冇听到有声啊，到啊！唔係你只腳，你只腳好長啊！哎呀，未開啊，等等啦，我睇下。你唔好低，開咗啦，開咗啦，開咗啦。好，咁而家嘅讀數咧就係0.313微希嘅，所以安全係安全噶。安全？冇咩破，跟工讀啫嘛。又打錯字啦 ，K 度。喂，你哋冇聽過份講話咩？这一个地方相信99%的安柱学生都未来过，而我们得到的资讯也都很少，所以这一个任务可以说是非常之危险。校长作为我们学校的领导，他的健康对于我们学校来说是非常之重要，所以我们解决他的地方就是校长室，我们要再停了请教校长 GoGo。好危险，危险都不如喷火星，唔系要去救佢啊！佢佢佢 ，Come in， 校长早晨，早晨，午安啊 ，Hello 校长，校长午安，午安，校长你好，我哋系代表 K 老师、K 老师安排嘅安柱秘密调查组嚟保护你噶。哇，多谢你哋喎、啊。校长啊，你最近咧有冇肠胃不适啊？痛痛时时咁。有。校长，我冇呢啲嘢。哦，系见校长咁信，一定冇事啦。不过你只系上嚟度下你校长室嘅辐射水平高唔高啊？啫，我哋可以去度啦。唔该晒你啊。首先，我哋咧呢个为咗一个测试嘅公平公正咧，我哋就会喺离地一米嘅高度咧，就会去做呢个嘅实验。开始先，好。一米。头一分钟嘅测系唔会噶。差不多了。我哋而家大嘅數據係0.2度，冇錯啦。咁睇嚟咧，校長你嘅校長室嘅輻射水平係好正常嘅，冇事啦，大家生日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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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咯，哇！呢學校真係有個地方叫 Surfing Home 㗎，入邊咁多數據傳送，啲輻射咪高到嚇死人咯。係啊係啊，邊驚㗎？嗱，你唔好驚，嗱我保你，嗱唔好驚，唔好驚，冇嘢冇嘢，唔好驚，唔好驚。啊！試下出面，出面等，出面等，出面等，等等。
乜原來 server room 嘅輻射水平淨係得0.23微希啫喎？咦，降咗0.2唔嬲啊！唔好玩嘅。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嗱，我傳聞聽講，好似安處有個地方啲輻射係好高，高過正常水平嘅，有冇興趣去揾先？梗係有啦。嗱 ，Joyce 唔使撈啦，拜拜。咁你跟我嚟啦。好。由於 GM Tube 主要是量度高能量的 Gamma Radiation， 一般電子產品只會放出低能量輻射，所以 GM Tube 是不會量度到的。究竟安處哪裡的輻射量是最高呢？那就要看下一集啦。是啊，下一集什麼時候呢我都不知道，因為呢你知道沒有 budget 嘛，啊，你看我都不知道為什麼無緣無故由聖誕節整到新年才出，你看看是不是，你自己等一下啦。你今日唔驗咩？你唔讀啊？冇嘢嘅，冇嘢嘅，冇嘢嘅。喂，你最近都好似好忙碌喎。都係玩下啫，玩下。OK。有啲咩嘢咧，多啲嚟啊，同我傾下。OK。知道嘅，玩下啫，玩下啫。好啊，多謝林俊。拜拜。拜拜。